大家好，我係陳峰，今日嚟到呢個又係公開伺服器，但係我今次玩呢個係生存，即係大家所見到好痕，因為我匿咗地底啊，因為而家夜晚而且我冇床啦，冇床所以選擇匿入地底。點解你會發現咁多嘢嘅隻地咯？我就唔知佢又表係鑽石，關於鑽石我唔覺得好咩用，其實係咪先？我覺得冇用。但係佢真係好黑，我睇下。但係可唔可以做少少嘢先？試下，但我試一試搞咗我呢個嘢少嘅。好黑啊個！大家好黑咯！我咪仲要作弊嘅，其實等陣先，做少少作弊嘅先。試下，我試下做啲作弊嘅嘢。呢個，OK。試下。作弊嘅究竟得唔得咧？可唔可以做到會直接俾人踢出去？Oh my god 咧！My god，真係可以嘅。咁樣做會唔會太衰？好似有啲衰。No？ What？ 唔係啊，俾人 ban 咗，蠻仆街啊！運好冇啊，咩都冇開過啊，其實。大佬，等陣。我先入嚟搞翻先。食咗。唔得，唔可以咁做，佢跳我鏈接。OK 可以。有病吧？下次我都唔再咁做咧。你啊，算啦，再試一試。No。試一試。聽講銅係咪攞嚟做裝備？好似係喎，試下先。但係銅其實佢攞嚟做裝備好似係嘅，冇記錯嘅話。嚟啊，試下先。試下，有啲得我咁樣做，佢啱先冇發現到。佢哋係咪要我教運氣？唔係啊，我真係好衰。仆街，係咪人嚟嘅？試下。銅其實可以做裝備喎。No， 我呢度試下。會啊！呢個唔係喎，有木棒咁新嘅版本。哦，係啊，記得啦。因為佢呢個係連接到1.18去到咩㗎，所以係未有同裝備1.18/10，所以我玩嘅係1.2、1.10。第二天玩嘅係1.18，所以我做唔到同裝備，原來
有我聽過好似。做傳導鑽石裝，我試下用透視畫到傳導鑽石裝，但係今日目標冇，今日目標就係呢個傳導鑽石裝。我用到卡通先，我冇嘢喺度，仆街，做咩？心裏痛什麼？正面像傳這手的步驟，獨步願這個悲痛，轉背人間道。曾有沉重的幾句。我冇嘢。我世事沒如果，別再傾下如果。明明放低的你，已像失覺。我想再一次不自責，卻被離開我。你唯有等歌迷喜歡我。屋企有3塊田，其實使乜做咁多咧？好似唔使我覺得。做咩喎？做鐵裝係咪？做鐵裝。搞鐵裝出嚟玩下先。What？ 力啦。問咯。等陣。What？ 成乜咁嘅啫佢？應該就唔係咩問題，應該就唔係開頭先問題，係佢個直接 server 改嘅 ID。嚟，繼續。問咯，仆街，而家熄咗，我熄咗再嚟個，而家熄咗，哇，好麻煩喎咁樣，死人！OK 唔緊要，我哋就做住咁多先，首先呢個就有做 part 1啦，稍後再發放 part 2嘅。至於你琴日我 send 出嚟嘅片呢，即係個 server 片係用唔到，因為佢做唔到永久開放，所以個 server 你又唔好理佢啦，唔好入去。咁我下一集 part 2我會繼續做鑽石裝傳導，希望3個 part 搞掂啦。OK，講咁多先，拜拜，各位觀眾再見。